得閒嚟Bukit Hulu Mon Chong買芫茜，記得搭棵葱。你好啊，我係 J Chan Solo， 今日我哋去到 Rawang 行一個叫做 Bukit Hulu Mon Chong 嘅山，呢個山都幾特別下噶，聽講有啲似瑞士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去 Bukit Hulu Mon Chong 就出發，嗰度頂嗰度就係有 concrete 嗰度就係我哋要去嘅地方。Bukit Hulu Mon Chong 中文直譯為文沖山，位於雪蘭莪州萬流，距離吉隆坡唔算遠，揸車30到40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。文沖山高度大約為271個 meter， 雖然話唔算高，但係登頂都要用上少少嘅力度㗎。呢座山樹木唔算多，遮陰嘅地方亦好少，所以要行山嘅人就早啲嚟啦。如果唔係太陽出來了，就會好曬㗎啦。呢座山嘅路徑相當清晰，唔會有太多嘅急斜。由入口徑一路到隧道口，都有好靚嘅風景同埋好優美嘅雀仔聲俾你哋欣賞同埋打卡㗎。呢度啊，睇到我哋要去嘅 spot 㗎。由入口徑行咗大約30分鐘，就到 Bukit Sungai Samak 嘅分岔路。咁今次我哋嘅重點係要上電塔，所以今次我哋就靠左邊直行先上電塔。睇有冇路啊？流沙碎石啊！上 OK 啦，落啊辛苦啲。嚟到呢一段路面嘅浮沙碎石就開始越嚟越多啦。呢個亦都係考驗你嘅鞋嘅穩定性嘅地方。雖然上得有啲辛苦，但係上到去你就好似去咗美國嘅大峽谷，而且望返轉頭個風景係非常之靚，同埋好適合影相打卡㗎。呢個係迷你超迷你版大峽谷。到咯喎，喺個塔嗰個快燈幾近咗。崎嶇嘅路線咧，行開大約2K 啦，2K。我哋用開行停停係用開45分鐘，都幾好玩啊！有啦，浮沙碎石啊，比較新鮮感。
終於嚟到最後一段，呢段要爬上呢個石級，睇到似石級，其實就係坎渠嚟嘅。上到山頂，雖然話唔係有一望無際嘅風景，但係山高氣清，山林景色都可以暫時令你忘記所有嘅煩惱。上到頂，兜兜轉轉 ，GPS 就睇到條路，但係好多路都已經係山崩咗，所以我哋都係決定行返同樣嘅路，落返頭先個河邊嗰度，比較穩陣啲啦。OK，let's go。無驚無險啊！我哋又出返到嚟呢個 Trail Head 呢個鎮村，Bukit Sungai Sama。不過就由於太曬咗，所以我哋就冇上去上邊啦。所以留返下次啦，記得下次嚟要做好防曬嘅準備。過開頭先嘅分岔路，而家我哋又出返去嗰個氹啦，跟住又出返去 Trail Head 呢一段就係有多少錢彎嘅路段啊 ，Never Ending Road， 上上落落，幾好玩㗎。無驚無險又返到出嚟 Trail Head。如果你鍾意我呢段影片，記得訂閱、撳讚、分享、留言，同記得啟動埋粒小叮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飛龍在天啊！好搞笑啊！